今次我哋正式舐咗嘢。我要話俾你哋知，用Agoda之前要諗清楚，真係要諗清楚。如果我哋今次冇用Agoda，就冇呢條片。呢一度係沖繩嘅瀨底島，真係瀨嘢嘅島。我哋咧成日叫人哋咧，最好咧直接同酒店 book 啦，就唔好喺平台 book 啦。今次我哋瀨到嗨嗨聲嘅，係因為我哋 book 咗呢一間民宿。但係話時話，點解我哋會 book 呢間民宿呢？係因為咧呢幾日咧，我哋清潛嘅教練咧要喺北部呢度訓練，連續幾日，咁日日都走翻去恩納，好辛苦噶嘛，來回嗰度都2個幾鐘。咁所以咧，我哋 book 咗間民宿咧，俾佢哋喺度瞓幾晚，就唔使日日咧咁早咁啊晨咁早咁倒尿起身啦。咁人數又有喺度，又有訓練嘅一位朋友喺度，咁一齊住。我哋原先係想 book 3房，咁咧就揾咗有個 listing 寫住 3 bedroom， 仲有一個 sofa bed 喺個 living room 度嘅。咁我哋睇下瀨咗啲乜。而家咧就好興咧，嗰啲業主 join 一個無人嘅 service， 就係扮係管理公司啦。佢哋話管理公司啦，拉24小時服務啦。有啲咩事咧可以打去呢個電話咁樣。當你以為真係有個電話俾你打，有啲咩事有人幫嘅話咧，其實都係冇㗎。大家見到呢個民宿個景都好似唔錯咁啊，對住個海峽。如果佢冇呃我哋，其實呢一間民宿係冇乜嘢嘅。如果你喺呢一棟大廈度住呢，其實都唔錯嘅，因為個景唔差，間隔好 OK。首先呢，我哋而家帶咗大家呢個 room tour 先。其實入到嚟呢，一大個鞋櫃裏面呢，都有好多拖鞋俾大家着嘅。呢個民宿呢，佢喺 Booking.com 同埋 Agoda 都係寫最多可以住6個大2個小朋友，咁所以佢好多拖鞋。嗱，有一個獨立嘅廁所啦，跟住有一個都幾大嘅沖涼換衫位，好大嘅洗手盆，咁啊有晒啲牙刷嗰啲俾你自己用噶啦，有個 bathtub 喺度可以浸浴嘅，如果需要。嗱，跟住啦就睇咗個廚房先，因為咧呢啲廚房平平無奇，其實咧正常你喺度煮下嘢食咧都 OK，因為佢又係火爐啊咁樣，又有啲飯煲啊、刀叉啊，咁大家可以使用正常嘅一個 Airbnb 啊，或者係即係總之民宿嘅配套啦，都 not bad，仲有啲咖啡都有大量咁樣。大家見到個廳有個梳化床，跟住落嚟咧就有2間房，一間房咧有2張床喺度嘅。而另外一間房咧係得1張大床。其實咧呢個單位望落去咧都幾舒服嘅，因為咧佢啲燈光啦同埋啲設計啊，即係擺設咧都唔差，同埋佢有刀叉啊，成日大家去旅行好簡便食嘢需要嘢，佢都俾到你係好 OK。有一樣嘢唔 OK 就絕對唔 OK， 就係點咧？佢喺個 listing 嗰度基本上呃人嘅。佢話有3 bedroom 同埋1個 living room， 即係有4個空間。我俾大家睇下，明明寫住有3個卧室同埋1個客廳。咁我哋 book 嗰陣時就見佢咁多，咦？咁即係3 LDK 嗰啲啦。點不知原來佢呢一個叫做 bedroom， 但係數完又數。佢即係1個 bedroom、2個 bedroom、第3個 bedroom， 然後第4嗰個空間嘅 living room 咧，佢係我呢個位佢數完又數咯。咁即係喺我角度佢呃我啦。其實即係得2間房 and a living room with a sofa bed， 並唔係3個空間有床之餘再加個 living room 可以擺褲湯，並不是這樣。所以咧呢一個係超級大嘅誤會。如果你有3家人嚟瞓，咁你諗住有3個唔同空間可以喺度瞓咧，你就大錯特錯啦。嚟到有一對 couple 要瞓廳，冇 privacy。我哋本身咧
book 咧係有男有女，所以咧我哋係見到咦 3 bedroom， 再加個如果真係需要嘅喺 living room 嗰度瞓 sofa bed 都好 OK 啊。嚟到原來唔係，所以咧就有好多尷尬位，究竟點分房瞓嗱？如果你係嚟旅行嘅話咧，人少少呢個 apartment 梗係冇問題啦。但係如果你真係睇住啲 bedroom 嘅數目嚟 book 咧，你就賴喺度嗨嗨聲啦。所以點解大家最好係 book 酒店或者係譬如名戶而家有好多 condo 係有2房、有廚房、有客廳。人哋酒店就會標到明，可能畫埋格局俾你。呢一啲呢，就影 N 咁多張相去擾亂你。有時有啲係朝頭早影，有啲就開簾影，有啲閂簾影。你根本係你唔係住過呢度，你唔會知道呢。原來佢影嚟影去同一間房，令你以為有幾間房。然後呢 description 又寫3個 bedroom 呢，呢個係令我哋覺得好被欺騙嘅地方。如果坦白講，你寫2 bedroom。正正常常，再加個 living room 有 sofa bed， 咁大家咪覺得好正咯？呢個 apartment 其實係好 OK 嘅，但係當你誇大去 sell 你嘅嘢嗰陣時，你就會令到客人有落差，就會令到我哋好嬲。所以佢裏邊咧有好多嘢咧，其實係可能呃你，令到你。總之 book 咗先啦 ，end up 咧到你要打電話去佢 access 街上面嘅電話嗰陣時咧，講完一大輪，咁啊呢個情況咧，麻煩你打電話俾 Booking.com 嗰邊去反映啊，嗰個管理公司咧都唔理㗎啦，所以咧嗰個電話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其實你想投訴咧都係廢，都係無門㗎。end up 咧我哋要走翻去 Agoda 嗰度投訴，然後 Agoda 嗰度咧話個業主會打俾我，然後我 miss 咗佢 call 之後咧，佢就 send 個 email 俾我哋，咁啊解決咗啦呢件事。之後就冇辦法再揾到業主啦。業主用嗰個 management team 同埋 Booking.com 或者 Agoda 之間咧拋波，你嘅投訴咧係唔會有人正視㗎。咁你嚟到諗住 high 嘅話咧，多助你繼續 book 啦。除非你真係得4個人入嚟住，咁呢一個 apartment 係啱你。但係你一人多咧，你睇清楚啦。所以 Booking.com 同埋 Agoda.com 大家記得睇清楚啲相，睇清楚啲 description 究竟係唔係佢俾到你想要嘅嘢，最好睇埋 comment 啦。但係真係非常之遺憾，呢一間嘢嘅 comment 其實5、6個裏邊咧得2個係有嘢寫，其他咧應該係做妹嘅，都係得星星嘅啫。咁嗰2個其實係冇 mention 過，其實呢個 apartment 淨係得2間房。所以我哋係再真心咁樣去提醒大家，亦都係強烈建議你嚟到日本啦，或者沖繩旅行啦，記得喺酒店網站直接 book 係最好嘅。所有活動都係點解呢？因為你一有啲咩問題，可以直接同嗰個activity 嘅 organizer 或者係間酒店直接去投訴，佢會正視，因為間公司係佢自己嘅，佢當然係會想令到個客開心翻啦。但係呢啲咁樣嘅 Agoda 啊、Booking.com 啊，再個業主拋埋俾個 management team，基本上唔會有人蒲頭去幫你處理呢件事。end up 咧，你嚟到呢個旅行，你呢度硬住咪硬住咯，你咪寫衰佢咯。佢 don't give a shit 嘅。冇耐，我哋有個朋友向我哋求救，貪平用咗 Booking.com 收多咗佢哋錢。想叫我哋幫佢取消間房或者攞翻啲錢，我哋狠狠咁拒絕咗佢，因為知道係嘥時間嘅。結果證明我哋係啱嘅。佢哋嘗試喺日本嗰陣追討呢筆錢，但係用咗2個鐘，都係發覺浪費時間㗎。但係老實講，我哋有時都會貪平用 Agoda 嚟預約沖繩嘅酒店開箱㗎，因為我哋諗最壞嘅打算，我哋只需要開車翻屋企瞓就 OK 啦。所以咧，呢個風險我哋覺得值得冒㗎，但係離開沖繩嘅酒店咧，我哋就唔夠膽搏啦。上次我哋同朋友一齊去泰國，我哋就喺官網度預約，朋友喺 Agoda 度預約，出到嚟係發覺我哋間房係靚啲㗎。你哋又有冇用平台嚟預約呢？有冇不快嘅經驗呢？麻煩大家喺下面留言，暢所欲言話俾我哋聽你哋嘅不幸嘅經驗，大家一齊圍爐取暖啦。同埋大家呢度係冇 lift 嘅，所以呢有
行李嘅話，大家都要拎上去。